阿娇钟欣同呢日就出席品牌开幕礼，之前身体唔系咁好嘅阿娇呢日睇起上嚟已经精神翻好多啦。老公赖云国而家就留喺台湾做嘢，但系早前阿娇同老公现身台湾 KTV 嘅时候，赖云国就俾记者影到身形发福咗唔少。唔好再讲呢、這个，即系佢会介意有人影到佢话佢啲咩咯，系啊。如果是我就咁睇咗个相我就算啦，咁佢都会深入去睇嘅。咁我觉得咁佢又未属于系呢个娱乐圈嘅人，咁受压程度又冇咁多咯。至于阿 sa 日前就传出将会喺年底同富三代男友结婚，如果系真嘅话，阿娇冇可能会唔知啩？佢冇同我倾过，但系我觉得佢而家现阶段系好开心，开心就得啦。